可以去民政處攞張宣誓單去傾到嘅，唔使話要去攞嗰個叫做咩承辦紙㗎。上個禮拜跟住嗰個客去咗旺角火車站嗰度咪有一個民政處嘅，點解要 witness 㗎？個客話佢揾唔到 witness 㗎，咁咪要我去做 witness。我話 witness 係